Hello，各位同學仔，你哋好啦！今日又係我為你哋做題解啦。咁今日咧就係破天荒第一次啦，係做 B2 嘅題目啦。因為之前咧同學仔都做咗 Part A 嘅，咁我為咗令到同學仔可能有新奇啲啦，有挑戰性多少少啦，咁今日就破天荒做 B2 嘅題目啦。嗱，日後都有機會咁樣做㗎吓。OK，咁今日咧就做2022年 Part B2 嘅第43題。OK，咁我哋圈低佢先。OK。咁今日落咗做呢啲關於可能填窿窿嘅題目啦，呢啲屬於基本上係必出嘅題型嚟嘅。好啦，咁睇下題目嘅指引先咯。OK，我哋一定要睇指引嘅吓。OK，咁首先就係話呢條題目咧就要睇第一段嘅。OK，你可以寫 OK，a word or phrase，即係話a phrase，即係話你可以寫多過一個字啦。如果淨係得一個呢個就得 a word，就只可以一個字啫。如果佢連埋呢樣嘢咧，即係話可以一個字或者係多過一隻字，由 paragraph one 裏邊拎出嚟嘅。好啦，咁做呢題目嗰陣時咧，我哋有兩個 step 一定要跟嘅，有兩個小技巧啦。首先就係我哋睇個內容之前咧，嗱，我寫咗技巧先。OK，有兩個 step 嘅，sorry，我哋唔係應該咁樣寫，我哋寫 step 先，係啦，有兩個 step 啦。個 step one 係咩咧？Step one 就係話要分析詞性。OK，用意咧就係要幫自己縮窄個範圍啦。OK，第二係咩啊？第二就係一招可能相對勁少少嘅 step 啦，就係叫做同義詞轉換啦。OK，咁我陣間會詳細解釋咧，究竟係乜嘢嚟嘅咧，好唔好？只要你跟足呢兩個 step 咧，你就有超過係80%機會揾到答案啊。咁當然啦，都要跟翻上文下理去揾嘅。係啊，如果你跟足呢兩個 step，再配合埋個上文下理嘅話咧，基本上咧有超過80%嘅機會你會答啱嘅。好啊，咁我哋睇第一題咯。OK，佢就話AI has been driving，OK，for many years now。咁啊，睇見到呢度先，好多年咯。咁我哋關於年份，我哋喺邊度揾到相關嘅嘢咧？第一句都揾到咯。For decades，decades 即係好多十年啦。嗱，一個 decade 或者一個十年啦。For decades 即係有好多十年啦。咁同 for many years 個意思係咪相似啊？咁即係話個答案就係呢度附近咯。嗱，呢招咧就叫同義詞轉換啦，即係話喺個窿窿前後裏邊嘅位，我哋揾啲同嗰啲文章相似嘅同義詞，跟住再揾翻個位之後咧，個答案就會喺附近噶啦。咁再對翻個詞性咧，就唔難揾到答案咯。OK，咁第一題我哋應該填咩詞性咧？就係話 AI has been driving，咁一定係一個死物啦，後邊咧跟一個死物啦，唔會一個動詞啦。佢去推動一樣嘢啊嘛，係咪？一定一個死物嘅，唔會係動詞，唔會形容詞，因為呢個已經係動詞啦，係咪？好，第二個咯。Google 同埋 Facebook 嘅發展咧，就去確保咗啲乜嘢？also，OK，呢個都動詞啦，咁一定係死物啦。OK，哇，到第三題咯。咩？例如嗰啲醫護行業啊，同埋啲銀行嘅行業咧，佢哋就會覺得 AI 乜乜對佢哋個核心嘅運作咧，find 呢個動詞啦。咁後邊咧又就一係覺得 AI 乜乜，咁就好大機會係形容詞啦。寫埋 ADJ 先。好啦，咁留咗答案啦。我哋啦做咗兩樣嘢啦，呢度已經同義詞轉換啦，就啱講 for many years 同埋 for decades 呢度啦。分析詞性我哋做晒啦，呢三個窿窿係啦，寫咗呢個好大機會係名詞啦，呢個名詞，呢個形容詞，好，我嚟咯。OK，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即係 AI 咧 has been driving 即係去驅使咧，而邊個字相似啊？好似見到 engine 呢個字喎，engine 即係引擎啦，engine 同 driving 都相似喎。咁個答案即係邊度啊？去驅使咗啲乜嘢啊？驅使咗啲 research 咯。係啦，一啲咁嘅係啦，搜集啦資料嘅係啦，咁就咯。AI 咧就驅使咗資料搜集好多年噶啦，即係對呢樣嘢有幫助好多年啦。OK，咁之後Google 同埋 Facebook 嘅成長咧，就去確保咗啲乜嘢？also conscious 即係意識到啦。咦，咁同義詞轉換呢招用到喎。我哋邊度揾到個類似意思嘅字啊？conscious 對翻 aware 都係意識到嘅。乜乜亦都意識到嗰個AI 嘅威力喺個網絡裏邊嘅威力咧，咁見唔見到先？係啦，邊兩樣嘢咧？邊個死物可以見到咧？就係呢個咯 ，consumers 咯，消費者咯。OK， 消費者became aware of， 咁同埋also conscious 嘅意思相似啦。咁第二條答案就 consumers 啦，即係消費者啦。消費者都意識到AI 咧喺網絡上面嘅威力啦。咁一啲好多個行業啦，例如一啲醫護行業啊、零售啊同銀行行業同埋生產行業咧，都覺得 AI 對佢哋嘅核心功能有啲乜嘢啊？今日睇翻先，嗱喺呢度出現咗啦，呢啲唔使同義詞轉換咧，淨係一模一樣嘅，一模一樣。咁啲答案都要附近啦。咁我嘅形容詞填入室入去得噶啦。咁呢個句子裏邊
似乎就得一個形容詞嘅啫喎，就 essential 咯，即係覺得啊 AI 咧對佢哋嚟講咧係必須嘅，對佢哋核心功能嘅運作係必須嘅，就係咁簡單完成個3條題目啦。OK，咁我 recap 多一次先，為咗同學仔容易啲消化啦。就係做呢啲題目之前咧，我哋有2個技巧嘅。第一個就係分析詞性，即係好似我講呢啲咁，你要研究下究竟呢個窿窿係填咩詞性嘅字啦，去幫自己縮窄嗰個揾答案嘅範圍。第二個 step 就係同義詞轉換。咩叫同義詞轉換呢？即係話喺嗰個你個窿窿嘅前後位，你睇下有冇啲字係同文章裏邊出現嘅字相似，即係好似嗰個 for many years 同 decades 係相似啦。OK， 咁 conscious 同埋 aware 都係相似啦，同義詞意思都係解意識到啦，同埋呢啲啦成一模一樣添，唔係相似係一模一樣，係啦，咁就唔難揾到答案。我再對翻個常問下你咧，基本上你超過我諗80%機會係揾到答案啦，基本上係啦。咁啦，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先，咁就係啦，多謝，希望各位同學仔會明白我嘅解答啦，拜拜。